兩個女人一條橋。我哋又一齊為我啲仔女度下橋。係啊，我係嘉慧啊。唉，我係何考試，各位朋友大好。家好，大家好，係啦。咁我哋咧就有一個咧，突然間見到一個新聞啊。咁我同你咧都好震驚嘅。咁其實呢個咧呢件事係即係其實都唔係話用震驚嘅，其實呢好多事發生嘅。咁我哋即係一個導火線啦。咁亦都令到我哋真係要反思啦。咁所以我哋話啊，快快脆脆，我哋要同大家分享呢一單新聞啦。咁啊，話說呢單新聞咧，就有一個16歲嘅女仔啦。咁佢係就係留學去你嘅第二個家啦。係，我喺而家呢度，我澳洲啦。而家喺悉尼。係啦，咁啊喺悉尼嗰度咧，咁佢就因為咧，即係同個屋主啦，即係佢因為得16歲啊嘛，咁佢嗯，得同個屋主咧就有啲嘅好多嘅爭拗啊嗰樣嘢啦，咁啊好突然咁之後咧就被送翻香港咁樣，咁喺呢件事咧，其實我哋咧都真係好多嘢真係好想同大家去分享。係啊。嗱，咁啊，香港年輕人啦，或者出去讀書嘅地方啊，美國啊、加拿大啊，跟住就係澳洲噶啦嚇。咁啊，當然台灣都會有一啲咁樣。咁但係如果你話西方生活環境嘅就係呢三個啊，英國啦呢啲地方多嗯啲啦。嗯嗯咁我補充少少啦。嗱，頭先啊，嘉慧你講話，因為個細路女係16歲啊，其實係嗯未成年嘅。咁所以佢嗯過嚟讀咧，佢係讀一啲公立學校，佢叫 TAFE，T-A-F-E。通常嗰啲嗯咧可能係一啲轉合課程，跟住佢會入大學啊咁樣。嗯嗯嗯咁樣佢未成年咧，佢要揾要有一個第一佢要有監護人。第二嗯嗯嗯咧，佢嗯嗯要有個寄宿家庭。嗯嗯而家有一啲地方咧，佢都會啲公立學校或者一啲公司啊、私人公司啊，咁佢會串連埋咧一啲政府機構啊、公立學校啊，咁樣做，即係做一啲我哋叫海外留學公司啊，幫佢嗯哋串連翻啊。咁譬如呢個女仔咁啊住喺邊個家庭，咁就有一個寄宿家庭啦。咁佢有呢個寄宿家庭之後咧，咁佢又可以報學校啊，咁樣嗰啲咯。嗯嗯。咁呢個女仔咧就係話，哇，都幾突然㗎喎。咁嗰個衝突係喺半夜三更發生㗎喎，嘉慧。係啊，係啊，即係其實咧，我睇佢嘅報道啦，即係純粹我哋大家睇報道啦，即係已經唔係一朝一夕㗎啦。咁一路嘅生活習慣咧，都有好多嘅問題啦。咁即係可能大家啲規矩啦，即係可能話啊9點鐘就要可能要入房咁，但係你知啦，我哋香港嘅細路仔咧已經習慣3更半夜都唔瞓，或者係喺香港有時可能趕功課啦，好多細路仔功課真係做到11、2點咁樣都會有，所以其實係會比較夜瞓。但係外國人嘅生活咧，都係比較真係比較早啲，你啲孫都係啦，都係好係啊，早就瞓嘅。9點半一定已經係瞓咗㗎啦。其實即係係啊，9點鐘要上床。係啊，咁所以變咗其實你諗下個細路仔，咁佢真係突然間離鄉別井啦，咁啊去到一啲嘅家庭裏邊啦，咁可能即係佢英文又唔知佢自己呢個女仔嘅本身嘅英文係點啦，佢都好似 咁就算英文 OK 嘅。就算英文點好都好啦，其實你去到第二度咧，你真係去生活咧係兩回事嚟嘅。你平時可能都係溝通啦，咁但係去到之後咧，可能係每一個地方佢哋有一啲嘅方言啊，或者係一啲嘅口音咧，嗯，都係你都要適應下嘅。即係好似澳洲咧會講 data 咁樣嘅，咁可能我哋咧由細到大都習慣咗讀 data 咁樣，咁你都呢啲嘢咧，我哋都要適應嘅。所以其實一個16歲嘅細路仔，佢要適應咁多樣嘢，一個生活嘅模式。跟住咧一啲新嘅好地道嘅語言，有一啲新嘅家庭人叫家庭叫 family member 噶啦嘛，即係監嗯，護人咁樣。咁所以同埋新學校啦，咁所以其實咧，我諗嗰個轉接啊個 transition 咧，唔係話即係咁容易，就嗯，係話啊得噶啦，你去到就得噶啦，你係去到係。就得噶啦。咁嗱，我哋有好多時有呢個諗法啫嘛，你去到你就識講噶啦，你去到乜？但係其實即係一個細路仔係唔係咁樣咯？絕對唔係。嗱，佢相信咧，即係後嚟睇翻啦。咁因為個家長咧翻到香港之後，佢又錄晒 YouTube 啊咁樣，其實佢都係指控翻，即係成個程序唔合理嘅。咁但係個導火線咧，原來佢話個導火線咧就即係所謂潛咗好耐㗎啦。咁原來咧對於佢哋去住嘅時候咧，咁啊。
中介公司啊，無論點佢都定咗一啲家規嘅。咁啊嗯嗯咁嗰啲家規其中一樣就係要即係譬如話要夜晚要保持安靜啊，等等等等呢啲啦。咁佢嗰日嘅導火線咧就係夜晚黑2點鐘，個細路女咧仲喺度講緊電話。嗯嗯嗯嗯嗯我睇個 YouTube 咧，個細路女咧其實都係錄咗嗰個寄養家庭嗰個女士咧同佢傾嘅。即係我聽落咧，初初就話佢就係同我喂，你聽日要翻學，我哋而家2點鐘，你仲喺度講嘢咁仲喺度講電話咁。咁佢就話唔單止講電話啦，佢最唔咁後嚟又訪問翻啦，唔能夠接受嘅就係咁佢未瞓咁，梗係要食嘢啦，係咪啊？或者嗯或者出去斟水啊，或者咩啊？咁佢出出嗯，會行嚟糧嘅時候。行去啦。嗯又會即係閂門啦。我哋我自己嚟澳洲都係啊，我都要習慣即係要好細聲閂門。如果我嗰陣時初級喺個女度住，而家我自己住啦嚇嘅時候都係，因為佢哋太靜啦個環境。如嗯果你一閂門咧，你可能唔覺得自己係爆門，但係人哋都覺得你係爆。嗯嗯嗯，咁係影響到人哋嘅睡眠啊，咁樣。咁然後個女仔咧錄人哋音喎，我嗰時諗下，咦啲關係都係麻麻地，你先會錄人哋音係嘛？啊，咁然後嗰個女仔報警嘅，嗯即係嗯嗯話溝通唔到啊，話佢惡啊，報警啊咁樣。嗯嗯咁跟住啲人嚟講啊，其實之前都係有啲其他問題，譬如用廚房咁啊9點鐘之後唔好用廚房，其實好難嘅。如果佢2點鐘先瞓覺都未瞓嗱，呢樣都要食多餐，即係半夜我哋要食多餐啊，佢要係得飲下水啦。係啊係啦，咁樣咯。咁所以後嚟咧個女仔報警嘅，唔係嗰個業主報警嘅，唔係嗰個監護人報警。報咗警之後咧，警方跟住又聯絡佢嗰啲監護公司啊嗰啲咁樣。嗯咁佢即刻送佢半個鐘頭執嘢，即刻送佢去機場喎。哇！嗯，急如果係啊！你覺得點啊？啊，俾人趕走咁咯，突然係啊。間俾人好似冇交租嗰啲咧，抌晒你啲嘢出門口啦咁。係，我諗嗰個 feeling 真係好差咯，咁樣係咁係，咁不過佢阿媽，佢俾佢聯絡佢阿媽嘅，佢咪一路咁樣咩？咁佢阿媽曾經提議過嘅，不如我出去租酒店俾佢住啊咩啦咁樣。咁啊，警察就話唔得嘅，因為咧佢係未成年，所嗯以如果嗯咧佢假設咧，其實佢個情緒唔好咧，佢一定要去翻個監護人嗰度。咁而咧。嗯嗯嗰個監護人佢係一間公司啫嘛，所以嗯最安全嘅就係送翻去父母身邊咁樣。咁所以嗯嗯嗯佢呢種咁嘅所謂送上飛機咧，又同一啲又犯咗罪遞解出境有啲唔同嘅。所以咧，係，大家家長又唔使咁擔心，你嘅仔女有啲呢啲咁嘅問題都好啦。咁亦都唔係因為犯罪大二屆出境就你唔可以再有啊嘛。咁聽講後尾都好大件事喎，鬧到澳洲嚇，嘅總理啊、報紙啊咁都上晒咁啊。後嚟同呢個家長再安排翻，就俾佢再翻嚟澳洲就讀個第二間咁樣嘅都。嗯嗯嗯嗯不嗯嗯，過咧，你話經過一個咁嘅折騰之後咧，即係無論大家即係家長啊、女仔啊，或者甚至我哋設身處地啦，嗰個寄養家即係寄宿嗰個家庭啊，都係覺得好唔好受嘅，係咪啊？係嚇！係即係你諗下，會對香港嘅學生有啲咩嘅諗法？即係其實係係。三輸四輸嘅局面嚟嘅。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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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對，或者頭先你所講啦，即係可能對嗰啲寄宿嘅家庭咧，即係會係收，即係會係接管一啲嘅細路仔嗰啲咧，我諗喺其他嘅家庭都會好驚啊！即係頭先你所講啦，喺香港嚟嘅唔好收啦，咁啊定係點樣咧？你真係唔知㗎。係啊係啊，嗱咁有乜辦法咧？嗱，因為咧而家咧我哋條片出街就係而家就係6月底啦，咁啊好快7月啊8月啊，咁就係嗯啲放榜嘅時間，可能好多家長都會諗下啊，我送細蚊仔去外國讀書，咁送細蚊仔去外國讀，係咪真係買張機票有錢俾學費，有錢俾佢生活費就得咧？其實真係唔係嘅，不如我哋下一集講下要留意好啊，啲咩咯。好啊，好啊，好啊，好啊。
OK，好啦，咁啊，大家俾啲耐性啦，咁我哋啊就大家可以思考下我哋今日講嗰個嘅事啦，咁諗下呢個成件事，頭先阿 Ada 講啦，三輸四輸啊，係冇乜啊，冇贏家噶，咁喺呢個係啊，情況係啊，點去拆解咧？好啦，咁下禮拜同大家繼續傾啦，咁啊今日時間差唔多啦，記得留言、訂閱、點讚、分享，拜拜。拜拜。